之後9點左右，隻腳有一段時間係有啲火燒咁樣痛啊。我嗰陣時係冇食到今日第3粒嘅 Panadol，所以我就即刻食飯，咁就冇乜嘢嘅。不過火燒咁痛係應該好惡，呢段時間第一次真係話 feel 到係唔舒服或者痛。聽日就去醫院復診，唔知會使唔使照 X-ray 定係再包個紗布換藥，唔知，但係就應該未咁快拆線嘅，拆線要2個禮拜之後，咁就睇下聽日會做啲咩。我覺得你可以轉得好快。紗布黐膠布喺拆線嗰個傷口度，之後再帶咗個 splint。佢話呢對劇咧呢嚿要行多2-3個禮拜，個 splint 就再戴1個月咁樣。2-3個禮拜之後可以轉嗰啲拖鞋，係拆線少少痛咯，不過都 OK 嘅。有啲隻腳趾想屈翻埋去，但係又唔俾佢屈埋嘅感覺。2塊嚟㗎，係咪都埋咗口啦？嗯。Thank you。我第一次真係近距離睇我嘅傷口，佢因為一路包住好乾，所以甩晒皮。因為今日仲要唔知係咪因為一路戚住隻腳行路啦，所以而家小腿係抽筋嘅狀態。因為呢度瘀啊，呢度都係瘀瘀地，燒咗啲腫，應該好似啲腳趾都仲有啲。係咪真係濕得水㗎？哇！甩皮甩到，好啊，就係咁。今日係年初一，終於可以10歲啦，佢可以洗腳啦。幾多日冇洗腳咧？真係唔知。對比下先，再講一遍。我好奇怪個感覺，好似呢隻腳唔屬於我咁樣咯。哎呀，好恐怖啊！係真係有啲嘅右邊。哎呀！今日啲朝開始落啦，但係啲雨都開始痛。你邊個感冒咗？太耐冇用呢隻腳啦。呢粒啲蕉甩晒啦，嘻嘻嘻。呢啲仲有甩緊啊！太好啦，就嚟好返，過2日復診。
今日隻腳終於可以 repair 啦，咁佢就可以就咁着拖鞋，咁就係 Crocs， 因為佢闊頭啲，唔會壓住個腳趾公。我而家係真係可以踩落去隻腳趾公度啦，可以正常行啦。今次覆診個 X-ray 見到骨之間個窿已經埋咗差唔多2/3，咁所以咧就可以買闊頭嘅波鞋着啦。1個月後再覆診，但係呢個黑色嘅 splint 咧就起碼要戴多6個禮拜嘅。咁下次覆診咧就可以決定究竟做唔做得運動啦。